小心啊！喺之前嘅夏天啊，我就同我屋企人咧去咗奧地利一個好靚嘅小鎮 Hallstatt。聽呢個小鎮就聽得多啦，風景宜人我哋都知啦。咁但係仲有啲咩好做呢？咁我哋呢，就因為一家人嘅關係啦，咁我哋就揀一啲一家大細都啱玩嘅地方，就係做一日礦工啦。咁呢一個礦工呢，又有一個導遊帶我哋入去，咁全程呢，都係用腳啦行喺呢一個好窄好窄嘅隧道入邊啦，就好似以前時候礦工一樣啦。成個體驗呢就好輕鬆嘅，所以呢，帶埋小朋友嘅你呢都係可以一齊去玩嘅，因為呢一個斜滑梯呢就係我哋今次主要嚟嘅目的啊！一開始呢，我就係諗點解第一次斜滑梯嘅時候咁快就完嘅呢？咁點知原來佢第二個斜滑梯係仲長啊，不過呢就冇之前嗰個咁斜，所以呢個速度慢啲。中間呢都有啲燈光表演啊咁樣呢，但係呢其實都幾悶嘅。如果呢我哋唔係一家人嘅話呢，我諗自己應該唔會嚟咯。最後呢，完結嘅時候呢，坐呢個小火車其實都幾特別嘅，都有大概5至10分鐘嘅車程。如果你呢度有住宿嘅話呢，就建議大家呢唔使住喺 Hallstatt 嘅市中心，可以去佢對面嘅一個城鎮。我哋呢就係喺對面嘅城鎮租船過嚟啦，唔使揸車入市區。咁我哋就喺呢一邊呢，就有個度假村呢，大概一個好大嘅 villa，可能之後嘅影片呢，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下一集再見。